宠物用品市场成为近年发展急速的行业，商机处处，生老病死、衣食住行这八方面呢，基本上都是很五花八门的，亦都是很多门槛容易入，而且他们那个市场空间是无限大的。例如宠物善终咁计啦，以往可能就系话交俾一啲嘅政府部门处理咗个尸体咁就算啦。咁但系佢系我 part of 我嘅屋企人嚟嘅，咁可能我要帮佢揾个位啦，要帮佢超度又有啦，要海葬啦，有啲土葬啦，或者佢嗰、那个、骨灰，有啲老人家就话唔应该摆喺屋企嘅，可能就要揾地方去供奉啦、擺放啦，甚至個骨灰庵都有個 design 嘅，甚至佢哋會做埋一啲嘅 DNA 頸鏈，喺動物抽取一啲嘅 DNA， 可以永遠都帶住佢。嚴佩旭從事寵物廣告同市場推廣生意，協助策劃多個大型寵物展覽同品牌統籌嘅工作。2003年，佢創辦全港首個寵物商貿平台，為寵物商店、寵物愛好者、廠家同繁殖專家提供全方位嘅資訊服務。其實我未做呢個網站之前咧，一路咁多年都有打開工嘅。咁發覺咧，就我哋自己本身一路每一個月做落好多嘅生意啊，或者建立翻嚟同客嘅關係咧，都係俾曬公司嘅，就唔會自己會累積到嘅。咁所以一路覺得啊，咁樣為公司去做，但係可能你一唔做咧，就冇自己嘅回報咧。咁我啊建立咗自己想做創業呢一樣嘢啦。Conry 话做网站的成本低，可以减低创业者的风险。面对市场激烈的竞争，怎样建立长远的客户关系是重大的挑战。这么多竞争对手，不如就做一些外面市场没有的，不是人有我有，是要人有我优的东西。创业呢，其实那个心态是最重要的，是大胆创新，是想别人未必想到的东西。如果是有一个怕恐惧，哇！唔敢試嘅話咧，真係驚咧，係一個創業嘅最大嘅障礙嚟嘅。Conry 應邀出席今屆創業日舉辦嘅研討會，分析寵物市場最新嘅發展機會，以及分享行業嘅營商心得。